我知道啦，呢隻係魚掌龜。魚掌龜。呢隻我嚟㗎，呢隻我嚟㗎。烏龜尾係咪？呢個係魚掌龜，呢個烏龜尾。之後平衣帽啊，平衣帽啊。平衣魚咯，平衣魚咪咁樣咯，隻眼咁怪咯。唔係啊，平衣魚係可以平衣可以坐住喺個平衣魚度咁樣行。啊，行啦行啦。我哋行時光隧道。我咧咁我條烏龜咧咁就可以咩啊？我哋行時光隧道啊！呢度啊。哇！馬啲。呢度可以睇魚喎。係咩？哦，係喎。呢度都可以睇到㗎，係喎。喺度影嘅先。好似我而家好似呢個睇過。你影佢。你講咧？唔使你影唔使。我而家好似喺個水度咁樣捉緊。點解你咁叻嘅？好似喺水度啊，影到。你企喺度啊，陣間。你好靚啊！哇！擺姿勢，後位。快啲，1、2、3。插袋，唔好望鏡頭。唔好望鏡頭，有冇望鏡頭啊？做咩啊你？下邊都睇到魚。眼直色，我得，你得抌爛條龜，我哋游水一齊。咁你摸上面咁紅色魚一嚿，喂平姨。哇，好靚啊！你睇下影咗相未？呢度咁咧。先開工嗰陣魚嚟。喂，阿明，咁你影相？我而家。影相係。好，走啦！仲有好多館啊！點啊？平衣魚啊，有。好。冇啊，應該冇啊。好啦。冇啊。好。行翻頭先嗰個位，唔係啊，揾唔到啊，應該係去翻嗰個頭先喺邊度嚟㗎？頭先對面嚟啦，呢度對面啦。嗰度出嚟，入翻正門嗰度嗰個水務館啊！喂，你要去？係。我只要問你一個問題。好啊。你要去邊啊？去水務館。OK，呢度。你帶我去。呢度就係嗰度。好。我係你記得我個名啊？記得。記得我個名啊？烏龜位啊嘛。梗唔係啦。咁係咩啊？武器之星1號啊！咩之星話？柏偉之星1號。柏偉之星1號。你唔係叫烏龜位咩？你係個隊長啊！我係隊長係。好。係隊長啊！你都要負責㗎。操兵。你唔係咁啊！我哋係。操兵。係喎。我要隊長。好。咪住。傾命。好。操兵。Go。我哋進發去熱帶區。睇。哇！熱帶區。熱帶區啊！睇水務館啊！